新劇師傅明白了啱啱先播出，冇諗到呢套劇嘅幕後班底已經急不及待要開拍另一部時裝新劇《愛我請留言》啦。有份參演嘅黃浩然、姚子羚、黃翠如、洪永城、黃浩信、關禮傑、梁嘉琪、羅蘭以及周聰等齊試造型，當中仲包括人氣小演員楊海瑩添。小妹妹精靈可愛，氹到浩然同 Elaine 笑唔停口啊！呢個就係我嘅爸爸，低啲，係。呢個就係我嘅爸爸，呢個就係我嘅媽媽。你中唔中意呢個爸爸媽媽？中意咁咧，佢哋就咁，我哋3個就有個細佬嘅，係咪我都唔知，喂，我都唔知喎，有細佬嘅咩？你扮住我真嘅爸爸。我扮住啊！我扮住你真嘅。同小朋友或者小動物合作拍劇，有時都幾難搞㗎。如果冇呢方面嘅經驗，分分鐘會狂 NG，延遲收工時間。不過浩然同 Elaine 就相當有信心，可以搞得掂身邊隻小魔怪啦。其實好開心啊，因為你睇下頭先一個訪問，我都已經笑到收唔到口。咁同埋佢真係好聰明咯。咁我相信到時候同佢一齊合作，其實一定會有好多好好笑嘅一啲場面咯。我諗浩然就應該會容易 handle 啲，因為本身屋企有小朋友。我今次咧，我哋食粥食飯咧，都係靠晒阿 Celine 同埋我哋隻狗狗嘅。咁啊同小演員合作真係咁細個，真係有咁多戲，我諗我自己都係第一次啦。咁亦都其實絕對唔會擔心啦，因為佢擺出嚟都已經好可愛嘅啦。咁啊，我諗我哋盡量配合佢啦。反而擔心你搶晒。咁佢搶就由佢啦，梗係，因為佢係真係佢可唔可愛係真係好影響我哋成家人嘅感覺啦。咁啊，我諗大家都會好開心㗎，係咪啊？係啊，仲開心我新嘅家庭添啊！浩然係兩子之父，同小朋友相處就梗係難佢唔到啦。呢日浩然對小妹妹又抱又攬，愛不釋手，恨女恨到出晒面噃。唔知佢有冇諗過同老婆追翻個千金呢？見到浩然對阿 Celine 係好似唔捨得放手，其實你係咪真係好恨？可能監製知我有2個仔，再俾仔我就真係即係會搞死我啦。因為仔係好勁抽嘅活躍嘅，咁啊女咧就俾我過下癮啦喺戲裏邊。即係正如俾啲靚女我咁樣啊，喺戲裏邊過下癮，係啦，溫柔少少啦，係啊。但係如果老婆再生多個，即係生多個女，唔會生㗎啦，我應該。翠如同 Tony 呢對旅遊達人合作無間，不過講到一齊拍電視劇，仲要飾演情侶，都係第一次咋。佢哋都覺得好有新鮮感噃。即係一開始我聽到都哇情侶，你恨咗好耐啦，你都。咁我你係咪發燒啊？你好似有啲嘢喎。唔係，即係第一個係一個好新嘅嘗試嚟咯，係啦，同佢因為可能太熟咯，我同佢唔知中途應該點樣做，所以有啲打冷震。聽到我哋2個要做情侶，諗起都打冷震。翠如有份參演嘅新劇《師傅明白了》，同另一部 TVB 話題之作《衝上雲霄2》撞正同一日首播。翠如就話一啲都唔怕比較，支持自己心血結晶嘅同時，都抽時間欣賞一下《衝上雲霄2》嘅靚人靚景喎。衝上雲霄我自己當然係一定要睇啦！我尋日睇，哇，型啊，簡直個個角色都好型。最邊個張智霖啊？張智霖真係好靚仔嘅。唔出喺後邊喎，使唔使同佢？吳鎮宇係哇到今時今日嗰個，即係佢演，唔係佢個樣係冇變，但係佢嗰個演戲魅力咧喺電視裏面仍然都係好正。好吸引咯，好有磁場咯，你會好想睇佢做嗰啲咩咯？係啊。好磁場。好有磁場啊！哦 ，OK。即係 draw you into it。Vincent 喺新劇入面同翠如都會有感情線，佢仲係喺一間朱古力店入面做經理嘅鑽石王老五添，好受女同事歡迎㗎。雖然現實生活中 Vincent 結咗婚，已經冇咩狂蜂浪蝶，但係其實佢以前都曾經試過俾女仔追㗎噃。讀書嗰陣時係咪一個萬人迷咧？我話係，我驚我去到嗰啲舊生同學會嗰陣時，俾佢鬧我。你係唔係話？嗰陣時我諗我最令到人覺得。即係有個做受歡迎嗰種感覺，就係我打波嗰陣時，咁都會有啲即係女同學咁樣坐喺側邊睇嘅，咁嗰陣時我相信都叫做有1-2個 moment 係受過人歡迎下，因為細個嘅時候我係極度怕醜嘅，即係所以啲人成日話哇好心作怪嗰個角色，點解你好似同你平時好唔同咁？其實嗰個做翻我自己嘅啫，係呢個先係假嘅。